Hello 啊，今日就考 DSE 嘅英文卷啦。我想訪問下啲 DSE 考生，睇佢哋有咩睇法咯。喂 ，Let's go。我諗佢哋應該唔係 DSE 考生嚟嘅。佢哋應該對份 DSE 卷咧係充滿住期待。佢哋唔會理我啊。今年份英文卷易唔易啊？唔易，好難。好難。係。邊度難啊？reading 嘅 A part 同埋 writing 第二題，佢要你作古仔咯，有啲即係冇諗到會有啲咁嘅題目咯。同你嘅同學去天日村係咪啊？唔係，咁又唔係嘅。咁有冇諗過話可能最容易係邊 part 咧？最容易，我覺得reading 嘅 B 音會容易啲咯。B 一你揀，所以揀 B 一。係啊，B 一。哦，咁祝你好運啦！埋頭先喺天水嗰度咧係冇乜考生，可能個個趕住翻去啦。我突然間諗到地方，新北江會唔會有考生咧？嗱，而家同大家睇睇啦。考咗 DSE 英文卷係咪啊？英文威霆啊，難唔難啊？正常啦，正常。有冇信心啊？唔夠時間咯，冇乜信心。一定有時間寫嘅，放心啦，你得嘅。冇啦，寫完啦。而家可以去翻考場嗰度再寫過。下年係啊，咁有信心，下年可能今年都得咧，係咪啊？今年得，你忙少少啦。忙少少，嚟加油啊！好。呢度後面一紮咧，應該喺市場出嚟嘅。OK， 不過唔係我哋今日嘅市場，另一個市場咯。我冇啊，今日操完隻腳啊，個腳咧有啲痛。我本來想見下啲公公婆婆或者2蚊精英，可唔可以借支棍仔俾我用下？喺啲拐杖俾我揸住，扮下啲2蚊老漢搭車仔。唉，好攰啊！呢度熱到趴喺度。我相信啲 DSE 考生咧非常之勤力嘅，去晒自修室溫書。我睇下天水圍嘅自修室係咪有學生喺度啊？嗱，當然我唔入去嘅，我驚嚇親人哋。我喺外圍睇下有冇人啊。呢度有5個人啊，應該唔係嚟嘅。我相信天無絕人之路，俾我揾多幾個人做下訪問係非常之 good 嘅。Hello。打羽毛球喎，係咪 DSE 考生嚟嘅你哋？去打羽毛球啫，應該都係。唉，而家先嚟落雨，係咪連個天都唔中意 DSE 啊？不過呢，今日嚟到天恒村嗰度，就係想問下天恒嘅考生，大家中唔中意考 DSE 呢？唔介意做個訪問嘛？係咪 DSE 考生啊？呢扎一定係㗎啦。唔係咯，唔使啦，第一排。我幫你㗎，係啦，好啲，有幫我好啲。各位係咪考完 DSE 啊？唔介意做個訪問嘛？中唔中意考 DSE 啊？梗係唔中意啊！有冇聽綠袖先瞓着咗啊？聽咗成粒鐘啊！考試前。有冇而家個腦仲諗緊綠袖字啊？冇啊。OK 難。你記唔記得有啲咩題目考咗啊？Wellness 咯，同埋 fitness 咯。係咪啲人做運動咁樣啊？係。係咪講緊冰水佬啊？冇。我覺得咧 DSE 考生係需要磨練嘅。我等陣一定會揾啲急才嘅題目俾佢。OK？如果 Speech 同你考 DSE， 你驚唔驚啊？唔驚。OK， 點解唔驚啊？因為我心態比較淡定，反正就做好。如果假設有人喺 DSE 干擾你，你會點做？我會同個監考員講。你會唔會想諗住對佢有啲行為？唔會。你都係會專心考 DSE。係。好，加油努力。你個袋好靚喎。係。即係如果 Speed 喺度嘅，你帶佢去邊度咧？呢間學校咯。呢間學校點解啊？因為非常之好咯。點解非常之好啊？勁咯。